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遊戲咧叫做心中有數，就係我哋 Capstone Board Game 咧，我哋設計嘅一個新遊戲。咁係一個成語卡牌遊戲嚟嘅。咁啊，遊戲入邊你會見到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數字成語卡。遊戲入邊就睇下邊個可以成功將佢哋打出嚟連接一齊，邊個最成功出晒手上自己嘅卡咧，就為之勝利㗎啦。遊戲入邊，我哋首先咧將80張呢個成語牌咧全部都洗勻咗先，然後咧就會派俾我哋每位玩家咧，總共有6張手牌，係啦。例如我哋4個人玩又好，或者6個人玩都好咧，一樣都係每人咧都係有6張卡嘅。咁然之後當我哋咧派完牌之後咯，派晒俾大家之後咧，咁剩低嘅牌我哋就擺喺台中間備用。咁我哋咧決定我哋邊個開始先呢？當然咧就睇下邊個年紀最細嘅人咧開始先，然後咧佢就要喺佢手上咧打出一張卡放喺台面，係啦，就決定咗我哋咧即將會出現到乜嘢數字嘅。咁遊戲每一次輪到你嘅時候好簡單，輪到你嘅時候你都要嘗試咧打出唔同嘅數字卡牌，然之後咧將佢哋連接喺一齊。例如我打出呢個成語朝三暮四，擁有相同嘅數字，我就可以嘗試將佢連接喺一齊，就係一定要呢數字嘅呢個短邊接住我哋呢個相同數字嘅長邊。我可以咁樣擺又得，或者放喺呢一個方向亦都係可以嘅。千祈唔好咧將佢哋重疊喺一齊啊！只要你成功打出呢個連接卡牌，就會輪到順時針，輪到下一個玩家嘗試去打出卡。係啦，同樣地，佢打出一個張卡牌之後咧，佢都要想盡辦法去點樣連接佢。例如今次佢就有幾多個方向可以擺咧？好，係啦，例如佢要連接呢個3號，冇問題嘅。咁我當我 fast forward。係啦，咁好，唔住打咧，你有機會咧遇到2種唔同顏色嘅卡，咁就係分別呢個效果卡同埋呢個百搭卡嘅。咁先介紹呢個效果卡，呢個黃色背景嘅，你會見到佢同平時嘅成語卡有少少唔同，佢就會多一個效果。當你成功連接咗嘅時候，同時就可以發動佢呢個效果啦。例如呢個垂涎3尺，佢就可以令咧手牌唔夠3張嘅人，要即刻抽到有3張為止。等我哋咧下一個回合要出多啲卡嘅，你亦都可以選擇咧出呢個咧紅色嘅呢個百搭卡。佢本身你會發現，佢係冇數字嘅，就係代表咧佢係一個百搭嘅數字，即係話咧任佢咧點樣去連接都可以嘅，只要一樣，同樣。佢只要成功連接到，就可以咧發動佢呢個功能噶啦。咁如果喺呢個遊戲入邊，你非常之尷尬喎，場上咁多個數字，你真係冇的話咧，你就只能夠抽一張卡，然後輪到下一個人。咁遊戲就即管睇下咧，邊個可以最成功咁將自己嘅手牌全部打晒出嚟啦。觀察力更加好嘅朋友仔咧，都會見到我哋每一張卡，除咗數字之外，都會有機會出現唔同嘅符號。咁其實呢個符號就係形容緊呢張卡嘅詞義係啲咩特性。係啦，冇錯，只要有呢個正好嘅符號，就代表褒義成語；減嘅呢個符號就代表貶義嘅成語。咁如果點點嘅咧，就係一個中性嘅成語。係啦，咁遊戲入邊咧，我哋第2個遊戲玩法，同樣我哋就會有一個年紀最細嘅朋友仔咧，打出第一張卡，然後接下來我哋輪流嘅人都可以嘗試咧，只要擁有相同數字嘅卡都可以打出嚟，然後咧我哋千變萬化，下一次嘅人，又會有唔同嘅數字去選擇咯。咁藉住呢個方法，睇下咧邊一個人可以最成功咁出晒自己手上嘅卡，就為之成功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除咗我哋有原版呢個熊貓版之外，我哋都有個老夫子合作版。如果中意老夫子嘅朋友仔，都可以選擇去選購呢個遊戲噶。係啦，